小心入咗嚟，佢唔係專登去裝你嘅。我覺得佢係專登嘅。咁佢話佢唔小心，咁你哋又相信？因為我哋會調查㗎嘛。嗱，當時同你入翻嚟呢度啦，問翻佢當時。點解佢講咁多大話，你哋都相信佢嘅？咁你後尾咁佢又話佢搭8入，佢話佢搭正入嚟，咁然之後你知道搭8入嚟，咁然之後你好似冇乜話覺得啊，發現佢講大話咁樣喎。佢講大話。你都係話，只係佢話佢承認佢講大話。佢個大話嘅用意就係想佢掩飾翻佢冇早咗入嚟。佢又講大話，佢咁樣個時間又講大話，咁佢話佢入嚟冇企圖，咁你相信佢冇企圖？而家同佢講係得講。我就話佢有企圖啦。嗱，因為頭先你已經同我講咗咧，咁你入嚟嗰時，佢就唔係裝你喺度咁入落嚟㗎，係咪？啱嘛？裝啊？點樣為之裝啊？望到咪望到咯。即係佢好正常咁樣咁行到嚟咯，因為佢本身入嚟就係諗住就係識嗰個。我唔知佢做乜入嚟喎，我覺得佢想睇女仔，佢咪想入嚟咯。係啊，咁又未夠10點，你呢度30點㗎嘛？啱啊，係啊，所以佢咪專登會講咗個大話去掩飾咗呢樣嘢。係咯，佢講大話，咁佢入嚟佢唔啱咯，所以咪講大話個用意，佢唔係話去掩飾翻佢裝你一樣嘢。我就話佢係裝我啦，咁佢梗係會幫自己辯護㗎嘛。咁你做警察，你唔係相信晒佢㗎嘛？點解你又唔相信我咧？係咪？我又係受害者，我又係第2次報警。我真係一啲都唔相信，咁樣都係合法嘅。你只係話翻個案情俾我聽，啱嘛？咁你唔需要。我絕對唔相信佢一啲都唔可以，我又唔覺得咁樣係合法嘅。係啊。嗱咁樣啦，而家成個情況咧，我問過佢，都問翻你而家嘅情況。如果入去調查過，咁最尾嚟講咧，咁佢係唔小心入咗去，我都相信佢嘅。我唔相信。我呢個理解嗱，咁喺刑事案嚟講嘅話咧，咁警察我哋唔會再跟進刑事嘅方式㗎啦。不過咧，你就呢樣嘢佢咁嘅 mistake 咧，你可以民事訴訟佢，或者佢間公司都得。佢係咪有心係你判嘅？我要衡量翻。但係點解佢講咁多大話？你都覺得佢冇問題？因為警察要調查㗎嘛，因為拉個人我哋唔可以貿貿然拉個人㗎，係咪先？我都要俾佢解釋㗎嘛。即係而家咁樣係拉唔到佢啊？係啊。咁我下次遇到咁嘅情況，報唔報警好啊？你照報警，咁我哋再調查咯。但係我今次已經第2次咯喎，咁應該第3次、第4次、第10次。咁我哋會每單 case 個別去調查㗎嘛？哇！你咁樣個別調查，咁我咪可以得閒入下呢度咯？得唔得啊？你點解要入去啊？我唔小心咯。即係要。咁我哋會問你點解你唔小心？我行錯路喎。去入去嘅。咁我要問翻當時入邊個人係見到你乜嘢咯？你唔使擔心，小姐，你可以做民事嘅訴訟，唔緊要嘅呢樣。唔得，我覺得一定係刑事。刑事係我哋決定嘅，我哋警察決定。我絕對唔相信一個男人入咗女更衣室啊，係唔係刑事嘅？總之而家如果你想攞口供嘅話，我可以揾個人同你攞口供。但係而家呢個人我就唔會拉㗎啦。我要報多次警嘅咁樣。你已經報咗2次警。我再報第3次。第3次都係我哋嚟嘅。咁我隔多一陣間先報啊。都係我哋嚟嘅啫。明唔明白？你咁樣好清晰話咗俾你聽嘅話，你再係咁樣變咗，你嘥咗你自己嘅時間，如果嘥咗警察嘅時間。咁即係佢係合法入嚟？唔係合法入嚟，唔可以咁樣講。佢點解會入嚟？我哋都調查過佢。佢點解要入嚟？佢入嚟就識嗰個入邊嗰個咩啊？桑拿嗰個掣啊嘛。佢點解要入嚟啊？因為佢要有責任感，佢哋識咗佢咯。佢點解要入嚟嘅？你想問佢點解要入嚟？係啊。佢要識入邊個掣。佢點解要識入邊個掣嘅？因為佢呢度閂啊嘛。佢呢度收10點啊嘛。同意。但係嗰陣時係9點8啊嘛。所以佢咪有 mistake 咯。咁咪錯咯。佢同裝你係兩樣嘢嚟㗎嘛，唔可以咁樣混埋一談㗎嘛。佢明顯係裝我啦，佢直頭就係裝我啦。小姐，我好清楚話咗俾你。佢直頭行入嚟咁樣。如果你再去糾纏呢啲説話，我都係咁樣話翻俾你聽。你認為想由呢件事攞口供嘅話，都唔緊要，我哋警方都可以揾人攞翻口供，寫翻當時嘅嘢。但係呢樣嘢，佢哋管理公司好啱。我冇講過正正佢哋唔啱啦，佢哋有 mistake 喺度啦，佢應該做好多程序喺度啊嘛。你完全有權去做民事嘅訴訟㗎。咁樣係民事。你係可以做民事。咁如果我冇着衫咧？你咁大聲做乜嘢？睇晒咧。你咁爭做乜嘢啊？你想知道個結果啫嘛？係咪？我要自殺。我哋揾個女警嚟，通知
我覺得已經受唔住。而家受唔住乜嘢啊？你受唔住我乜嘢？由頭到尾我都會慢慢同你講，慢慢解釋俾你聽。即係你有疑問都幫你逐一解釋俾你聽啦。唉，相信咁樣係唔係法？唔使講咁多大話。我可能拉唔到你。你有冇屋企人？身邊屋企人公司？唔使啊。你有咩想問我？點解佢可以合法咁入嚟？我冇話佢合法。佢唔合法即係犯法啦。唔可以咁樣講。佢唔係合法，又唔係犯法。佢係一個錯誤咁入咗嚟。咁即係唔合法啦。佢就係唔係全心去裝你，明白？佢係全心嘅。佢係全心嘅。所以我就係頭先就會問你，佢入嚟嘅時候，你見到佢嘅動靜，佢嘅動作係點樣入嚟，點樣途徑？咁而我哋再會問翻佢入嚟嘅目的係乜嘢？問唔問翻佢要入嚟嘅目的？所以頭先我哋好強調問你，你入嚟嘅時候，佢入嚟嘅時候，你見到佢喺度。我要自殺！自殺因為你。自殺點樣啊？因為你。自殺因為我？因為我乜嘢？因為你話佢合法入女更衣室。我冇講過啊。你話佢係冇心噶嘛？係一個 mistake 噶嘛？但係又唔可以拉佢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冇犯到刑事法咯。點解冇犯到啊？你唔刑事法，佢呢一樣嘢佢唔係有心。咁可唔可以入嚟第3次啊？第4次得唔得？唔可以咁樣講。佢入嚟嘅話係咩原因入嚟嘅？我而家就係問你嘅，你又問翻我，佢咩原因入嚟嘅？佢唔小心入咗嚟啊！佢入嚟係想識入邊嗰個龍同埋燈。佢點解要識啊？佢點解要識啊？佢要收工嘛？收幾點啊？10點。嗰時幾點啊89到啦。係咯，都未收，即係佢講大話啦。佢認咗啦。咁即係原因唔係呢個啦，唔成立啦呢個原因。佢係入早咗嚟收，咁同係想裝你係兩回事嚟嘅。絕對唔會係咁，我一定唔相信會係咁。不如我身邊個同事都屋企人或者陪下你先。去翻差館。翻差館做咩嘢？落口供。落口供啊嘛，就係。想即警車先。但係我上咗警車，咁我點去翻嚟啊？點樣啊？你翻嚟呢度？係啊。送埋你翻嚟。送埋我翻嚟。係啊。咁要落幾耐㗎？咁睇下你錄講嘅口供嘅內容有幾多？咁嗰個人唔使翻去㗎？唔使㗎。咁淨係我份口供有咩用啊？我已經喺現場同你問清晒每個細節㗎啦，跟住我已經調查過啦。不過你話想去落埋口供，咁我都會安排。但係咁佢份口供咧？你唔好理我個警方，我跟住點樣去做啦，好唔好？我已經係之前講晒俾你聽啦。小姐，坐後邊啊，小姐，請你。好啊。